Hello，大家好。歌手關淑怡呢，咁自從上一次就報道佢入咗醫院啦，入咗 ICU，情況應該都幾嚴重嘅，話佢又插晒喉管啊，咁啊全身，咁就令到外界都好擔心啦。咁啊影到佢哋啲親朋戚友喺醫院嗰度守候，咁啊亦都係佢嘅兒子啦，亦都喺美國嗰度返嚟，而且仲擔心到喺度喊啦，茶飯不思啊！希望關淑怡佢盡快康復啦，希望冇事啦嚇。咁而至於以前同關淑怡有過一段情啊，拍過拖嘅周文健呢，最近就見到佢同其他藝人喺啟德嗰度呢出席活動，咁啊在場都有好多人㗎喎，我見到有曾志偉啊、胡楓啊、李龍基都喺度喎，阿羅蘭姐啊，仲見到有其他藝員嘅，即係唔止咁少啊。嗱，咁喺個活動嗰度呢，咁周文健就接受記者嘅訪問啦，就問佢有關同關淑怡嘅事件啊，即係知唔知道今次嘅事情啦？咁佢就話30年都冇見啦，即係自從分咗手之後都冇見咁耐啦，所以佢都唔係好了解，唔清楚佢究竟嘅而家嘅狀況係點啦，唔知道發生咩事啦。佢都覺得好奇怪，點解咁耐都冇報道，究竟係咩事呢？仲反問翻記者喎。問佢哋究竟知唔知道係咩情況喎？咁佢亦都有解釋，佢話因為由於之前佢就遺失咗手機嘅，佢話入面就好多朋友嘅電話啊，即係都冇晒啦。咁呢一樣嘢啊，真係好棘手嘅，因為好多電話都喺晒部手機入面噶嘛。咁如果唔見咗手機都好大件事喎。今時今日手機係相當之重要嘅。以前曾經我都諗過啊，即係重要嘅電話，真係要另外揾本簿仔咧抄低佢嘅，但係後來忽然之間我醒起啦，其實都唔需要嘅，因為有 Facebook 噶嘛，咁又有 IG。如果萬一真係唔見咗手機嘅話咧，咁啊可以喺社交網頁嗰度聯絡翻你個朋友，咁啊自不然可以保持聯絡啦，可以攞翻對方嘅手機號碼啦。咁啊，除非你同佢反咗面，咁又或者都唔係好熟嘅，咁啊冇得好講啦嚇。冇理由貿貿然去人哋嗰個社交平台嗰度，人哋個專頁嗰度問人哋攞翻手機號碼噶嘛。如果佢有 show 出嚟嘅，咁啊當然方便啦。但係如果冇嘅，咁真係冇辦法噶喎。不過就係如果你同佢又唔係話太過相熟嘅，咁攞嚟都冇用啦嚇。嗰陣時可能唔知某啲原因之下攞咗對方電話，但係有陣時唔見咗就算啦，因為就算俾你揾到對方，就大家都冇咩好講啦。都冇咩話題噶嘛，但係佢同關淑怡嘅情況又唔同喎，咁啊一定有話題講㗎，冇理由冇嘢講㗎喎。關淑怡受訪問嘅時候都講過啊，佢話同周文健好相熟㗎喎，咁所以話冇咗電話就冇咗聯絡，所以好奇怪啊，唔知係咪即係拍完拖之後大家分開咗，就真係分開咗啦。咁當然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佢哋嗰陣時分手都仲未有 Facebook。咁係後來先至有 Facebook 啫，但係可能嗰陣時都相隔咗一段時間啦，咁啊所以都冇再喺社交平台嗰度揾對方啦。即係好多時都係咁噶嘛，一對戀人分開咗，咁啊有啲會做到朋友嘅，但係有啲就即係唔再聯絡就唔再聯絡啦。但係而家聽翻周文健佢嘅語氣呢，咁其實佢都仲係關心關淑怡嘅喎。咁點解咁多年都唔聯絡嘅？就係冇咗手機，咁啊感覺上就好似奇怪咗少少啦，好難去解釋清楚嘅。只不過就係關淑怡之後接受訪問，即係完咗感情之後分開咗之後接受訪問，佢又話同周文健好好朋友喎，好熟喎。所以都有少少好奇怪啊，拗晒頭啊！咁啊，再加上咧，佢亦都唔知道關淑怡身邊有啲咩人啦，所以好難話透過中間人去了解而家嘅情況啊。不過又話時話喎，好似都有好多年呢，都冇見過周文健啦。咁聽佢透露話已經移居咗去珠海啊，仲話已經去咗珠海嗰度8年咯喎，話都好耐啦。嗱，咁人人都話返內地去掘金啊嘛，去吸金啊嘛。咁我聽到佢咁講，即時就聯想到佢喺入面，即係內地啊，應該都揾到盆滿缽滿啦。不過又唔係喎，原來聽佢講，佢話原來都冇喺入面拍戲嘅，即係冇喺內地拍戲啊。佢話都唔知點解喎，佢話內地冇揾佢拍戲嘅。
咁而至於嗰啲綜藝嘅遊戲節目，佢又話唔鍾意玩嘅，即係佢唔鍾意上嗰啲節目嘅。咁即係又冇拍戲，又冇玩呢啲綜藝嘅節目，咁啊唔怪得知咁少見到佢喺熒光幕面前啦，即係都唔見佢出現嘅。如果睇返資料呢，佢以前都有一段時間紅過嘅，即係紅過之後呢，就唔見咗人啦，之後都唔知去咗邊啦，即係少出現咗咯。咁而至於講到戀愛呢方面啊，拍拖呢方面呢，就係同關淑怡傳出過一段情啦。咁而佢兩個人當中，咁啊關淑怡嘅緋聞就多好多嘅。咁例如有眾所周知嘅曾志偉啦，因為嗰陣時有段時間關淑怡佢係懷孕啊嘛，咁啲人成日都以為係曾志偉係經手人，咁啊後來知道唔係啊，咁啊卒之就可以徹底清除咗呢個謠言啦。不過曾志偉都俾人懷疑咗好多年喎。因為傳聞嗰陣時，即係點講啊？關淑怡懷孕嗰段期間呢，咁啊曾志偉喺經濟上就支持關淑怡嘅，咁因此就有段時間呢都懷疑緊真係曾志偉就係經手人啦。不過其實我都覺得奇怪啊，咁點解要經濟上支持關淑怡呢？咁關淑怡都紅過嘅，有段時間都紅過噶嘛，好出名噶嘛，賺錢都賺到盆滿缽滿啦。咁啊，儲儲埋埋都好多錢㗎，有積蓄㗎嘛。咁照道理都唔需要曾志偉喺經濟上支持佢啊。嗱，不過點都好啦嚇，咁啊最後都澄清咗啦，咁啊唔關曾志偉事啊。咁啊除咗曾志偉，咁其他嘅都有傳出緋聞嘅，例如係李克勤啊、林國斌啊。咁而林國斌呢段嘅緋聞啊，仲搞到好大添喎。據聞當年甚至乎要唱片公司啊代為澄清先至能夠平息啊！因為嗰陣時林國斌係同梅艷芳拍拖噶嘛，咁啊變咗關淑怡係成為咗第三者啊！咁就唔怪得知事情鬧到咁大啦。但係其後嘅關淑怡呢，又澄清，佢話其實同林國斌都唔係好認識啫，即係佢意思同佢都唔係好熟啫嚇。咁即係話呢段事情又係假嘅，又係吹水嘅。但係反而同周文健拍拖呢段情啊！關淑怡佢又有承認喎，好坦白承認添。據聞就報道呢，佢哋拍拖4年啊，但係嗰陣時關淑怡都好紅啊，咁啊所以呢啲情況，我相信經理人嗰方面都唔容許佢即係經常提及呢啲嘢嘅，最好直頭唔好提添啦。只不過就係既然同周文健拍拖拍4年，咁喺呢一段嘅戀情期間，咁啊照計都冇理由成為林國斌嘅第三者啊，講唔通呢一樣嘢。因為佢同周文健拍拖嗰個時間線啊，就同林國斌傳出緋聞嗰個時間線都係重疊嘅，咁啊照計冇乜可能嘅喎。咁所以我覺得呢，有陣時緋聞呢一樣嘢都會令到藝員啊一啲歌手呢都好困擾嘅。不過就佢同周文健呢段戀情呢，就係佢親自承認嘅。不過可惜就係佢就話後來就彼此無法相處啦，咁啊所以唯有分開啦。嗱，咁除咗感情之外，咁提到關淑怡嘅人生，咁啊周文健就被問到呢個問題啦。咁啊周文健聽到之後呢，咁佢就好慨嘆啦。佢就話覺得關淑怡嘅人生呢，就好似坐過山車咁啊，上上落落。佢話呢啲唔係講咩刺唔刺激喎，佢話係得人驚嗰種啊。咁又係嘅，真係人生上上落落係有啊，但係如果上落嗰個幅度太大嘅話呢，咁又真係幾得人驚嘅，同埋令到身邊嘅人好擔心啦。但係周文健又咁睇喎，嗱雖然就好感慨啊，但係同時亦都話關淑怡個性格啊好堅強啊。仲話佢係得嘅，當呢啲嘢係食菜啦，所以佢話從來都唔擔心佢啊。可能佢就係太過了解關淑怡啦，即係知道佢性格係非常之堅強啊。可能就係咁，所以咁多年嚟都唔擔心佢，所以亦都冇聯絡啦。我諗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小小嘅原因啦。真係忽然之間我喺度諗呢，太過強嘅人，太過堅強嘅人，會唔會係某啲情況底下，即係人生當中都會比較上係孤獨一啲？會唔會係咁呢？
如果真係咁嘅話，又真係唔係太過好喎。嗱，不過點都好啦，周文健就話希望今次關淑怡佢呢就吉人天相啊，祝佢盡快康復嘅。咁我相信廣大嘅歌迷同樣都係啦，都希望關淑怡佢都係盡快康復啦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一度啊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